其實我亦都有少少勸勉弟兄姊妹，我哋真係唔知將來嘅日子係點樣，但係當神仍然存留我哋喺世上嘅時候，我哋係咪真係仍然熱烈咁樣去工作？我哋係咪去忙忙碌碌咁去面對我哋生活，然後等見天父咧？其實呢個係最好嘅，見到天父係最好嘅。但係我哋係咪喺在世嘅時候，我哋係咁樣係喺度等咧？定係我哋真係願意嘅，將我哋生命交俾神，同神講話：神啊，我願意跟從你。我願意將我嘅生命交喺主手裏面，我願意去榮耀你。我喺呢度，請差遣我。但係我知道，其實有一樣嘢就係、是，當我哋願意去跟從神嘅時候，撒旦嘅工作就會繼續，而且越嚟越兇。呢、這個亦都係我唔會擔心我嘅健康，我真係會擔心撒旦嘅工作，所以我喺度繼續嘅希望弟兄姊妹繼續為我哋、為我哋嘅家，亦都為着你自己、為着你自己嘅家，我亦都會紀念大家。真係喺當中，我哋去點樣去面對我哋點樣去榮耀神，面對點樣去被神去差遣，其實呢個係最重要。有時候，即係我會請求大家，如果你見到我好似開始怠惰啦，開始有啲走樣啦，開始有啲哇又翻以前咁樣，希望你哋提一提我。喂，神喺你側邊㗎，你一定要同神與神同行。呢個係我真係希望大家弟兄姊妹，或者係互相去支持，或者係互相去提點。咁頭先講過有一樣就係、我想放一放嗰個聖經喺馬太福音，就係講嗰個係就係咩？我哋你唔可以增加壽歲嗰個字。可唔可以放大少少？下邊仲有嘅。唔係，先放咗呢個先。sorry，再落少少。再落。先第一節咧，呢個好深刻嘅印象，就是你們的頭髮也都被數過。呢個係我最近一個好大嘅感受，就係原來喺我哋未出生以前，神已經數過我哋，連頭髮都數過。即係話我哋嘅一生其實喺神嘅手入邊，你所行嘅所有嘅路喺神嘅手入邊。你唔使驚，究竟你行呢條路究竟係幾崎嶇、幾困難？原來呢條路已經神已經為你預備咗。當有困難嘅時候咧，就唔係你一個人行過，係神同你行。咁第二節經文咧就係、是、好想下面可唔可以一齊讀一次讀一次啊！你們那天上的飛鳥也不種也不收，也不積蓄在倉裏，你們的天父尚且養育他，你們不比非有貴族得多。
你們哪一個行動之類是受數多大嘅太貴？OK， 跟住你睇下先夠晒篇啊！咁長嘅神説。好啊！我哋讀呢個神説，因為他專心愛我，我就要答他；因為他知道我的名，我要把他安置在高處。他若一求我，我就應允他；他在急難中，我要與他同在，我要搭救他，使他尊貴，我要使他進入將我的救恩顯明給他。唔知弟兄姊妹睇唔睇到嗰個分別咧？耶穌話：你唔可以做任何嘅嘢，將你嘅壽數加長。但係詩篇講乜嘢？因為你專心愛我，我要使你嘅壽數得以長壽。你睇起嚟好似好矛盾，其實原來神一早已經喺新約舊約都講得好清楚。你做咩事都冇用，你可以做到咩嘢？但係喺神當神話我可以使你嘅壽數增加嘅時候，呢個係神嘅工作，唔係人嘅工作。所以我哋真係要將我哋生命好好咁完全交俾神去使用，讓神去掌管。唔係因為我哋想得到呢個嘅長命百歲，而係因為我哋知道，當神去掌管我哋一切嘅時候，我哋生命，我哋嘅一切都會得到保障。唔係因為我哋自己，因為係神自己。其實今晚嘅分享其實差唔多到呢度。其實我有一段即係少少嘅時間咧，希望弟兄姊妹可以，如果你自己有一啲嘅分享嘅時候，可以出嚟分享。如果你有啲嘅feedback 嘅話，我都希望你可以出嚟，即係將榮耀歸俾神。但係千祈唔好高舉我或者 Rebecca， 我哋要高舉嘅係我哋天上嘅父親。咁多謝各位。